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而家咧3點半啊，咁啊15度喎。哎呀，今日咧天氣陰冷。嗱，而家喺邊？而家咧喺文明路啊。嗱，對面呢棟咧就係一棟好有特色嘅騎樓啊！大家睇得出咧，佢係翻新咗嘅。咁佢下邊咧，其實佢係有一個叫做區委嘅叫做舊址嚇。廣東區委舊址，咁呢個博物館呢，就我見到呢，長年都唔開噶啦，今日難得開咗啊！咁我哋呢，順便呢，就喺呢度行行，入去呢，我估計應該就唔入去噶啦，但係呢，我哋可以喺門口睇睇，然之後呢，又沿住呢一個文明路呢行落去睇下。呢邊呢，有好多閃靈靈嘅老字號啊，但係呢，大家都話自己係老字號。咁實際上咧，唔敢做評價嚇。咁特別係銀記已經換晒佢哋嘅原班嘅所有嘅人馬㗎啦。咁所以咧，如果食腸粉咧，如果有廣州人教你咧，嚟廣州食腸粉去銀記咧，咁你去打佢 pat pat 㗎，佢肯定唔係廣州人嚟嘅。即係咁講啦嚇，即係話正常咧，我哋本地人咧都唔會推薦去銀記食腸粉嘅。具體原因係咩咧？大家都知㗎啦。咁就費事講得太明白啦。嗱，咁前段時間咧，我哋一直喺度講話廣州啲交通嘅問題。之前亦都有分享過咧，廣州咧馬上咧電雞咧就要又有新國標噶啦，又限速啦，又要裝 GPS， 咁所以咧惡極有限啦，留俾佢哋嘅時間已經唔多啦。呢個就係我哋成日講嘅區委會舊址啊，經常都唔開啊，咁咧今日咧難得開咗開。咁樓上咧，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騎樓街啦。文明路騎樓街咧，其實就點講咧？應該講係經常有變幻啦，所以咧啲鋪頭成日咧都係會變來變去嘅。呢啲底商，一個係租金貴，第二個咧就係其實佢啲產業咧成日都係咁樣噶啦，好複雜啊！一時咧又開間新鋪呢度冇幾耐咁冇咗啦。咁對面咧一樣嘅道理差唔多嘅啫。唯一不變嘅就係達陽啦。達陽開咁多年啦，冇變過。講嘅達陽咧，就係如果大家中意飲湯咧，翻嚟回味一下咧，比較推薦啊！大家可以過嚟文明路或者喺德政路都有達陽嘅分店嘅。然之後咧，對面呢度咧好巴閉啊，開咗間咧24小時飲茶，大家去睇下，好捲㗎，武林廚神。下面咧係仁信啦，仁信就係賣雙皮奶嗰間仁信。今日逐漸咧都旺㗎啦，而且咧好神奇嘅現象就係呢邊咧樓下呢一批鋪頭一直都係咁樣嘅狀態好多年㗎啦。完全係唔知點解嘅。期待下佢後邊咧會唔會有啲咩
新嘅產業啊。可以見到啦，其實喺咁忙碌嘅呢一個叫做北京路附近啦，都不斷有啲商鋪咧嚟咗又執，執咗又嚟啦。咁咧，其實你可以睇到咧，國內咧，即係講廣州咧，唔好講國內咁大咧。廣州咧，而家佢嘅營商環境咧，其實係點講咧？即係都係嗰句説話，一雞死一雞鳴啦。近排咧最興做咩咧？莫過於應該都係做飲食㗎啦。行到呢度就已經去到金龍大廈。唔好意思，叫金德大廈。行到呢個紅燈冇份跳㗎啦。呢個路口咧，其實就係文德路同文明路嘅交界。再往前行咧，就係北京路步行街啦。今日落雨啊，所以咧帶大家睇下落雨嘅情況下咧，步行街係咪仲係咁多人？好啦，咁馬路過咗嚟先嚇，因為落雨啊，所以咧行快啲。咁廣州咧好處就係騎樓咧適合你哋落雨嘅時候咧，一樣可以行到街啊！呢個咧就係廣州咧老祖宗嘅智慧。我哋係唔怕落雨，都係一樣可以行街嘅。呢度係文明門啊！做阿姨做織補啊，補鞋啊。織補呢個職業咧，應該咧就已經係消失咗至啱噶啦。嗱，咁對面咧係呢一個市一宮啊。唔知有冇觀眾記得咧？市一宮咧最出名嘅就係戲院啦，以前咧經常喺度睇戲。嚟呢度咧，呢個犀利啦，潮發啦。我哋講咗好多次㗎啦，話而家幾犀利，營業到凌晨2點半。咁佢啲牛肉咧確實係非常之新鮮啊！好啦，咁又一雞死一雞鳴啦。呢間叫炭佬雞煲啊，曾經咧都幾出名下嘅，咁執咗啦。呢間仲犀利，又係開咗咧，可能都係半年到啦，黃埔招租啦。冇計啊，廣州咧，特別係喺呢一個最旺嘅區域咧，你要去做餐飲嘅，冇翻啲硬實力咧，你好難堅持落去。然之後咧，行到嚟呢個位置咧，俾大家睇睇廣州第一間消防局。好難咧先可以拍到個鐘樓，因為咧個鐘樓咧好有歷史價值啊！冇錯啦，就係我哋身後白色高嗰個。點解話佢有歷史價值咧？因為佢係曾經咧廣州最高嘅一個建築物啊！佢可以俯瞰全廣州。咁一旦廣州咧某地發生火災咧，佢就會響起警報啊！
全廣州都聽得到。可惜啦，而家已經係作為一個文物啦。咁消防局仲係消防局啊，仲有佢嘅作用喺度嘅，冇變啊呢樣嘢。嗱，咁呢邊咧睇到嘅對面呢一啲騎樓咧，下邊啲底箱，咁啊又係好精彩啦。太爺雞啦，仲喺度嘅，大家睇睇。攞啲電雞行下先啦。廣州咧，唯一令我討厭嘅嘢係咩咧？就係電雞啦。咁啊，啱先所講啦，希望呢個新國標有用啦，限速啦，加呢一個叫做GPS 芯片啊。限速咧就係意思係你冇辦法再去解鎖佢嘅限速。而家啲車咧有啲人好癲㗎嚇。嗰啲電雞咧解咗鎖之後咧，開到60、70啊、70、80公里都有可能嘅。講緊啲時速啊。咁解咗鎖呢樣嘢咧，其實就冇辦法去監控佢嘅。但係咧，新國標規定所有嘅呢啲電雞咧，佢嘅速度唔可以高於25公里每小時，時速高過25咧，直接斷電啦。嗱，咁呢樣嘢咧就非常之合乎於情理啦，因為你有電單車咁計，單車都冇可能踩得25公里咁快啦，係嘛？你而家啲共享單車，所以咧你車呢個限速咧，其實係好有必要嘅，真係可以去好咁樣管理呢啲咁樣嘅叫做電雞橫行亂竄嘅一啲現象。好啦，嗱，我哋咧馬上就要行到呢一個北京路啊！我哋咧首先咧會轉一轉過去呢一個惠福路，然之後咧我哋去睇一睇絲書街啊！絲書街聽講整好啦。你唔好講啊！1年365日，日日咧呢度都係咁誇張啊！港澳嘅觀眾咧對呢樣嘢應該就唔陌生啦。鮑師傅曾經咧一度要喺深圳咧代購先食得到嘅。呢度有個莊臣食坊咧，算係一個美食大集會啦。有魚皮啦，有陳天皮魚皮，有呢個雲吞麵啦咁。咁咧呢啲俾遊客食冇問題嘅。大家咧可以慳啲時間啦，即係一次過喺度食晒2樣最出名嘅嘢。咁呢條街咧算係執整咗㗎啦嚇。點解咧？因為如果唔係話有呢個全運會咧，呢邊咧就冇咁乾淨整潔嘅。但係我自己個人嚟講咧，好少過嚟呢度食飯啦。呢邊啲騎樓嘅都還好啦，啲外貌咧都保存得唔錯嘅。呢個係大佛寺嚇，非常出名啦。咁喺呢條街食嘢咧，基本上都係做遊客生意㗎啦。咁以呢一段作為劃分嚇，
到一陣間嘅路口，再往後咧，咁就真係屬於廣州人食飯嘅地方。不過咧，講真啊，選擇都唔多，得嗰一兩間嘅啫。今日咧突然之間起風又落埋雨啊，真係天氣啊真係非常之惡劣啊！所以咧睇到呢度嘅朋友咧記得咧要為我點個讚啊！麻煩大家咧訂閱一下，你哋嘅支持咧對我嚟講好重要啊！廣州做咩最揾錢咧？肯定係做飲食嘅，各式各樣嘅飲食。而家咧最近好興呢個咩意大利手工嘅冰淇淋喺啲商場裏邊咧不斷有啲新嘅叫做呢啲手工冰淇淋店啊！係咁開，係咁開，我又真係整好咗啦噃。嗱，咁呢個位置咧好巴閉啊！書坊街以前嘅金魚街我哋上次嚟嗰次咧，就算係摸咗門釘未整好晒。咁而家咁睇咧，基本上都七七八八。我哋可以睇一睇，行一行。書坊街仿古建築林立哇！寫得咁求其嘅雖然佢唔長但係呢邊咧確實以前咧叫金魚街好多人喺度賣金魚噶嘛。而家咧就變成咩？全部美食一條街，手信一條街呢邊有個未開到門呢個係賣花嘅。呢間開咗噶啦。呢間咩咧？呢間廣州酒家。據說聽日咧就盛大開業。呢邊係賣酒嘅。嗱，咁樣設計嚟睇咧，應該呢個書坊街咧，成條街都俾呢個廣州酒家包咗噶啦。嗱，我哋睇到係咁樣嘅情況上面呢啲應該係咧房嚟嘅，下邊呢啲咧散鋪咁咪租咗俾啲各種唔同嘅叫做商戶咯。好嗱，書坊街行緊，冇幾長咁即係以後呢個叫廣州酒家就唔好叫佢書坊街，或者叫廣州酒家書坊街店。確實成間都係應該成個建築物全部都係廣州酒家，樓頂呢個部分包括呢兩間都係啦。好，咁算啦書坊街怪唔知寫得咁短啦。我話書坊街歷史肯定唔單止係咁堆嘅。咁佢寫一句説話講完啦，咁就明白咩意思啦。都好嘅即係呢種歷史嘅叫做街道啦，咁都有啲公司嘅集團願意出錢咧去維護，重新咧將佢同商業進行結合。咁對於我自己覺得啦，喺廣州嘅呢一個發展理念上嚟講咧，佢係符合嘅，佢係可以捉住一個咁樣嘅契機咧，去將佢發揮起身，呢個冇問題。我哋繼續睇下北京路。
呢棵榕樹犀利啊！開兩叉啊，應該講成條路上嘅所有榕樹都好犀利。呢邊有個牌坊寫住啊維新西街，咁呢度咧其實就相當於係大佛寺嘅側門啊。嗰日咧同太太啊，即係討論起身咧話。北京路而家剩翻啲乜嘢老字號啊？冇㗎啦，基本上我哋盤咗下，剩翻咧有一個前面我哋會見得到㗎啦，叫做乳鴿嘅叫聚寶啊，剩翻一間酒家，佢係屬於我哋講話真係老字號嘅茶樓啊飯店，其他咧全部都係新嘢嚟㗎啦。目之所及嘅所有地方都係新㗎啦。咁啊，北面有啲唏噓啊，但係咧確實冇辦法係咁樣。呢個作為全中國嚟講咧都出名嘅一條叫做步行街啊，咁佢嘅商業化咧係冇辦法去阻止嘅一個進程嚟㗎啦。嗱，聚寶改埋名，而家叫孖寶啊！嗱，就喺呢度啦，大家睇到嘛？孖寶乳鴿王，以前咧叫聚寶啊，估計咧應該係換咗老細嘅，但係咧一樣係做翻喺度，改個名冇問題嘅。落雨都咁多人行街，就問你犀唔犀利啊？嗱，然後咧最近咧最紅嘅呢兩隻大灣雞啊，前面咧有間鋪頭咧係佢哋嘅其中一個最火嘅叫紀念品啊，一個大灣雞嘅盲盒咧就喺嗰度售賣，每日咧大排長龍啊！呢個時間去應該咧就已經賣晒㗎啦，咁應該唔會再有人排隊㗎啦。但係我哋都過去睇一睇。嗱，其實咧都幾感慨啊，因為咧喺呢一個全運會未開之前咧，呢兩隻吉祥物嘅一啲周邊咧冇人買㗎，真係冇人買㗎。咁咧，自從喺網上紅咗之後，大家都去搶購啊！冇錯，係搶購，甚至咧佢哋嗰個盲盒啊，仲要加價買嚇。其實就係佢哋新批一個舞龍舞獅嘅一個外殼咁樣嘅一個小盲盒仔，係一個掛件嚟嘅啫。哇！真係俾人搶瘋了啊！所有渠道都喺度搶。呢度咧成分太複雜啦。北京路咧冇辦法啦，就係咁噶啦。哇！天氣唔好，仲有咁多人，太犀利啦！嗱，我哋行快少少嚇。好，入翻嚟呢一個騎樓咧，又可以行慢啲啦。
佢哋啲周邊啊，唔係呢間啊，我講嘅並唔係呢度。呢種賣衫嘅業態咧，講真啊，同20年前冇區別嘅。我就唔係好明白，點解仲會用呢一種方式嚟去叫做攬客咧？按照目前嘅情況嚟睇，根本唔需要用呢種方式去吸引人嘅注意力。我講緊咩方式咧？就係佢哋手上有一個塑料嘅一個打板器啊，可以拍手掌咁樣嘅。20年前咧，人工手拍手掌，20年後咧，而家係用嗰個用嗰個打板器嚟拍手掌啊！呢度有一個叫做骨香齋啊，有啲舊招牌嘅樣喺裏邊。嗱，我哋所講嘅嗰個賣大灣雞嘅嗰個叫做鋪頭啊，就係前面呢一個檔仔啊，黃色呢度啊，好誇張嘅喎，日日都排隊出門口啊！每日限量係據說係100定150個。以前呢個鋪頭咧冇人買嘢嘅，我哋行過幾次見到咧都係零零星星啊，門佢連嗰個燈都唔開㗎。但係而家咧就已經係咁嘅狀況啦，乜都賣乾淨晒啊！嗱，講緊嘅係呢個啊，每日12生肖盲盒，下午可能多一批，晚上下午可能有一批等群通知，晚上8點定時開售一批，一批咧100多個，一人一個。提前取號排隊，今日斷貨冇盲盒，犀唔犀利？內容太多啦，我都唔知喺邊度睇好。又話今日冇，又話咧晚上有咁。呢啲咧套路就係咧，佢哋會喺微信即係咧會有個群嘅粉絲群。咁咧，佢哋上身咧就會通知啲人過嚟排隊攞號，咁啊再買咁咯，神唔神奇啊？我係感慨啊，真係網絡嘅力量真係好大啊！原先咧係冇人關注嘅，咁忽然之間啊，一夜之間咧，大家咧都喺度熱捧佢，咁確實好神奇。咁確實啦，呢兩隻吉祥物又真係可愛嘅。又差唔多啦，因為咧落雨嘅緣故咧，真係行嘅速度稍微快咗少少。但係咧，我哋今日睇嘅地方啊唔少㗎。書坊街睇咗啦，正式改名啦，叫做廣州酒家書坊街店嚇。OK， 嗱呢兩隻啊，就係佢哋啦，好可愛。OK。嗱，咁今日咧，我哋大概睇住咁多先啦，因為落雨啊，我要去避雨啦。咁啊，大家咧記得要訂閱我頻道啊，中意我視頻咧記得點個讚，同埋咧轉發俾你身邊嘅朋友啦，或者係你身邊嘅一啲伙伴咧去進行分享下。咁啊，多謝大家嘅支持。咁後邊咧仲會有更加多內容咧等住大家嘅。千祈唔好錯過，記得要點訂閱啦。OK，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拜拜。